你畫魚身嗰啲魚頭呢啊，顏色啊濃多啲，唔好水汪汪。水汪汪佢唔濕啊，吸夠啲。呢個樹好，你記得調顏色啊，轉啊筆啊，慢慢轉咗就慢慢搞上嚟，唔係佢淨係喺嗰啲位唔識走上多佢 match 唔到佢啦。你又唔可以咁樣啊嘛，慢慢轉，搞好就一啲啦。跟住睇下佢啲最紅，少少嘅啫。另一度轉埋幾好，呢個位着手。個腮啊，因為我個方法畫，我睇到有腮，呢個腮就少啲，透視嘅問題啊。你唔熟手啊，你先訂個魚身嚇，佢係咁樣屈你。係啊。呢度睇到咗先，先訂出嚟先個手。最好有落到白啊，2分啊。喺呢個先畫佢嘅背鰭，2、3筆好啦，唔好3筆。所以筆唔使講啦，快啲啦。呢個腮鰭都冇咩睇得到，咁樣啦，唔好吊住佢嘅葉未必靚氣。呢個其實冇咩睇到，少少。透視唔啱，睇落唔舒服。啱出嚟先個肚，肚線條粗啲嘛，因為代表佢肥嘛，所以肥嘅。畫呢個尾咧就可以濕淡啲啦，四啦我濕啲筆，咁樣顏色有道理呢。尾係透明嘛，所以佢愛濕啲筆，尾又大把。筆濕啲佢正透明，又畫得晒咁，乾嗰度畫唔晒咁。要咩咁樣解？唔好執佢啊，執佢點樣？睇到4條少少嗰啲，咁樣就。丸子重啲色啊，重啲色啊，先畫佢嘅唇先。畫佢眼角。而家呢啲用埋點睛啊，呢個睇到細粒啲，呢個腮唔夠闊，唔好睇。中啲。呢個唔係講唔用得，好新。